我哋繼續啊，第3晚。好，第2條嗱，第2條咧就同之前啱啱相反啦。sorry 啊，頭先我都講咗，即係呢個咧就比較正面啲嚇，呢個比較正面啲嘅。好啦，咁我哋就首先睇下第6版先啦，因為個 case 都幾長啊，即係又唔係話舊題目個 case 就好短喎，有時都試過即係2版咁樣嘅喎。好啦，咁啊第6版咧就話咧你嗰個嘅 RMM 啦。Assess 啦，咁即係你要降低中高啦，係咪？跟住有 RMM 啦，跟住就 FS level 啦，非常清晰㗎，亦都冇什麼 due to fraud 啊嗰啲咁樣。咁所以咧呢一度咧會有一分咧就俾你咧究竟係低中高嘅。而我一開頭已經講過啦，呢一課咧絕大部分問 RMM 咧都唔會有 standard number 㗎，唔會有 number 同名㗎，所以你會見到咧真係冇 number 同名㗎嚇。呢度應該係要列315㗎嘛，但係從來都冇見過㗎，嗰個 number 同名係冇得執㗎。好啦，咁呢條題目就幾簡單嘅，因為都咁多 info，好多嘢 apply 啦，順住落去睇啦。嗱，首先第一個 point 咧就係佢係上市公司嘛，係咪？咁你應該黑埋眼都寫啦，係咪？啲上市公司個 earning pressure 都有翻咁上下啦，係咪？照翻嗰段嘢啦。咁呢個咧就係負面啦，明唔明？呢條題目冇呢個答案。佢中意寫乜就寫乜㗎啦，記住啦嘛，係咪？不過佢唔係冇原因嘅，因為呢間上市公司好勁啊，佢近乎係新鴻基嗰啲 level 啦。不過咧又唔成立㗎。你係新鴻基咁又點啊？咁又如何啊？係咪？一樣有 earning pressure， 仲要你個 pressure 比仙股仲要大好多添。你覺得我 make sense 係咪？個答案就係冇咯，係咪？所以你要記住，你寫幾多個落去，你都唔知自己合唔合格㗎。如果你要合格嘅話，嗰3個鐘係咁寫，近乎唔使睇任何 material 咁滯，跟住寫完之後手都軟埋，3個鐘出翻嚟之後你就合到格㗎啦。係啊，如果你每一條咧都係寫到慢啊，你俾8分你淨係寫到4個啊咁嘅咧，即係你用太多時間 refer material， 用咗太多時間睇嘢，有啲時候呢啲嘢你背咗嘅話，1分鐘2分鐘寫一個答案㗎啦。好，睇住，我想問下。如果佢喺佢真係新鴻基嘅類似，請問你佢起樓啊，跟住起棟嘢出去租出去啊咁咧？請問你呢個界別有冇任何 industry regulation 㗎？有人話有喎，嗱咁 sorry 啊，可能你真係識得比我多都唔奇啦。如果你識嘅話，你可以寫落去。呢條題目當年咧就冇寫有冇 industry regulation 啊，但係你 confirm 都寫落去啊。如果唔係就由得佢，費事寫啲嘢俾人哋柴台啦，又話你好扮識係咪？好啦，下面啦，我 highlight 嗰啲冚唪唥嘅答案嚟嘅，但係真係太完美嘅呢間公司，全香港最大嘅 commercial landlord， 我諗呢度係中環啦，我相信係啦。跟住咧 well balanced 嘅 IP。甲級寫字樓全部都係超級勁，因為點解咧？個 client base 好強勁，佢係絕對唔會依賴任何一個租客，真係恐怖啊！呢一句真係不得了，係咪？即係麥當勞搬走咗，佢可以即刻揾間 MNC 嚟租晒啲地方，從來係不缺乏租客嘅。所以咧，呢間公司嘅 business risk 咧係甚低嘅，呢個係正派嘅。好嘢嚟㗎嚇，即係個 market share 就太勁啦嚇。好啦，咁跟住之後咧，呢度咧，我真係唔怕咧，你自己慢慢睇。嗱，因為咧當年咧已經有 CG code 啦，咁呢段嘢咧冚唪唥咧都係話咧呢間上市公司咧好犀利啊！嗰啲 control environment 啊，即係話咧啲 corporate governance 咧係近乎完美嘅，所以咧呢度全部都影響 FS level risk 㗎，因為呢個制度甚好嘛。嗱。以下咧冚唪唥你見到係好嘅，你擺落去啦。佢啲答案係咪？求其讀啦嚇。一個係 chairman， 一個係 CEO， 分開嘅，好唔好啊？好唔好㗎呢個？好啦，係咪？跟住之後 comply 個 rule 啦，跟住咧之後咧不如 long term 啦，跟住咧之後咧就係聆聽最高嘅 CG 級別啦，係咪？亦都係 ensure 所有啲 transparent 啦，跟住之後有 code of conduct 啦，有 whistleblower system， 而係由邊個 maintain 㗎？Independent third party directly report to AC， 無懈可擊啦，係咪先？呢個最癲嘅制度係嗰個制度唔係公司內部添喎。如果你係員工，你要督灰，你直接督俾出邊一間公司喎。
係咪仲 safe 啊？係咪？但係嗰間公司仲要唔係 report 翻俾 ED 喎，係 report 翻俾 AC 個 head，而 AC 個 head 一定係咩嚟㗎？係咯，預報下啦，係咪？哇，大包牛仔片。唔好意思啊，講啲嘅，有攞大牛仔片嘅。跟住咧就標個 control variance 啦，係咪？所以呢一度咧全部答，呢度大概4至5分啦，全部掃晒落翻你個答案度，呢度全正面非常好，都仲未夠，唔好意思啊，都仲未夠啊！我又講過咧 ESG 咧，嗱即係呢個咧就係近來大家即係趨之若鶩㗎啦，嗰啲筋啊會斷啊，係咪先？其實好多年前已經有啲減廢嘅嘢㗎啦。Eco-friendly 唔用呢個字啦，而家係咪啊？都係 corporate governance，但係我哋唔會考 ESG 啫 M12，但係呢度全部都係話呢間公司咧好注重環保㗎，全部都用紙嘅羹啦、紙嘅叉啦、會斷啦嗰啲係咪？啊呢啲就係即係呢間公司嘅優點啦，係咪？啊咁所以呢一個係好嘢嚟嘅。啊當年已經有㗎啦呢啲環保嘢。好啦，咁跟住你話，哦，呢條係我係10年嘅喎，嗰陣時有金融風有嘅，2008嗰陣時咧有金融風暴喎，嗱抵死到點咧？金融風暴應該負面啦，係咪先 ？Business risk 會增加啦，間公司咧好鬼保守嘅喎，用啲保守 policy 啊，跟住又 refinance debt 啊，跟住咧就 strengthen 翻嗰個 financial base 啊，咁即係話呢間公司咧係一啲都唔會亂咁嚟嘅。不斷 refinance， 不斷去重整個 finance base， 所以咧，就算個經濟差，佢都有方法面對，得啦嘛？咁你可以話咧，呢度係咩咧？你可以話佢係針對個 business risk 啦，亦都可以話係咩咧？呢個 R 咧就係咩咧 ？risk assessment process。唔好意思啊，因為 wrong 個 R 同埋呢個 R 咧係有啲重疊，你自己寫翻啦，寫翻得我唔寫啦嚇。呢個係講緊 risk assessment process， 咁因為你要記住金融風暴就係 business risk， 而佢係有嘢針對金融風暴嘅，所以呢個係中晒㗎 business risk assessment process， 呢個唔係 wrong 嘅 industry regulation 啊，自己寫翻清楚。所以咧呢間公司係真係無懈可擊㗎啦，係咪？金融風暴應該冧㗎啦，我又唔係喎，我用啲保守嘅財政策略，唔係 aggressive 㗎喎。當然啦，呢度有啲嘢冇關啦。呢個真係不得了啦！你講埋呢句，我真係冇嘢好拗啦。經濟差 ，income 係仍然 stable， 跟住 occupancy rate 近乎係100，你想點啫咁？係咪間公司搞到咁咯？係咪先？金融風暴都可以冇租客走嘅，全部100%，咁即係話咧呢間公司嘅 business risk 咧真係低得好緊要啦，係咪？揾我個外生中學生入去都答到啦，佢哋 RMM 低中高，你點揀啦？明我係咪先？好容易㗎啦，所以有時候低中高有啲位就唔係咁難嘅，得嘛？呢個先抵死啊！俾份數你咁點啊？或者你俾份數我做咩咧咁樣？所以呢度要學喎。原來咧佢俾份數你咧 ，section A 咧當然做 analytical review 啦。而當年咧個 assertion level 咧係冇問嘅，我記得，淨係問個 FS level 啫。呢啲係好多年前嘅 QB style。咁所以咧你要去學啲乜嘢咧？呢度我擺翻下。OK， 咁所以呢一度咧就非常之無敵㗎啦，呢一個係咪？好啦，咁啊睇一睇咧，你要計啲咩 ratio 啊？咁啊睇一睇，咁啊第6版啦呢啲我唔 highlight啦 ，definition 第一段，同埋咧呢度咧就已經好似我教你咁寫啦我可以寫頭同尾都冇所謂嘅，最好寫頭啦，你就係會覺得呢個係 low 啊，跟住下邊全部截嘴，記住你 point 多就夠，冇人要你分類。呢個 point 係咪 wrong 嘅一部分？呢個 point 係咪 cherry cap？I don't really care。你中嗰個 point 就1分，冇人要你分類，從來都唔使分類，除咗 fraud risk factor 其中一條。呢個好後先見到㗎啦。咁所以咧唔使分類㗎，一個 point 佔嘴將啲好嘢壞嘢寫晒落去就搞掂啦。好啦，咁跟住咧後面咧就係呢個啦，小心啲啦如果真係問你 FS level， 但係有數字俾你，咁多數字，咁多 ratio， 我係咪要計晒咧？咁又唔使，跟翻呢個 flow， 下次分析下呢度夠啦。首先分析下個 revenue， 通常大家都好 concern嘅，係增加咗定減少咗咧？係咪減少咗就唔係咁好啦，增加就 OK 啦。最緊要係睇 GP margin， 有啲 past paper 問過。GP margin 咧就大量增加，
其實就唔多努力嘅 GP margin 應該要 stable 噶嘛，大家學過係咪？咁所以 GP margin 咧，譬如呢個位啦即係佢都唔錯，得啦嘛，你會見到咧84.7、86.75，好正常，好 stable。最怕佢 margin 大量增加，就 imply 咧可能係 overstate 個 revenue， 谷大嗰個 gross profit， 得啦嘛，個 cost 就冇增加到。咁另外咧，亦都可以計下咧呢啲 debt to equity ratio 呢個都 OK 嘅，大家學過嗎？嗰兩碼子係咪？約略就 OK 啦。咁你覺得23？其實講真，23.6真係好低嘅。我諗啲上市公司會進取啲㗎啦，去到50不為過啦，但係唔好100%。100%即係咧1蚊 debt 就對1蚊 share cap。其實23.6係好健康，即係有更加多空間可以，因為大家學過計 WACC 咧呢批即係如果隻 debt 嗰啲咧係可以扣稅㗎嘛，係會低啲㗎嘛呢樣嘢個 cost 所以呢個就咁啦。咁另外咧就係計 current ratio 啦。OK 嘅，呢4個可以計 current ratio。咁 current ratio 咧就0.92，其實舊年麻麻地，但係睇今年為主1.44，非常好啊，係咪先？都高過1啊嘛，1.4 very good 啦。所以 overall 咧，你會見到咧，我 highlight 呢個 turnover growth，highlight 埋呢個啦，19.5啦。你下次可以計呢4個夠㗎啦。佢唔會花太多嘅分數落去計數，你唔係考 M12得啦嘛？你主要係寫字嘅計數就答單剩翻5分鐘咪計結果俾佢睇咯咁樣，都好搞笑啊！你哋計咧係有分嘅，最弊就有 conclusion 錯咗，好得意啊啲學生。如果今次你知佢永遠都調轉方向考噶嘛，佢唔會一樣噶嘛，係咪？呢個跌咗，呢個大量增加，呢個過1，呢個少過1，跟住你話哇幾好。用翻呢句係咪啊？今日死緊啦，係咪？所以即係我意思係，你一成不變咧，考 M13係可以賴嘢嘅。唔該你自己轉啦呢啲，你識分析㗎嘛？之前你學過㗎嘛？係咪？永遠個答案都唔同㗎嚇。OK， 計法可以 refer， 計邊個你可以 refer， 永遠 conclusion 都唔可以，得嘛？呢度打聲唔好喺度做埋啲蠢嘢得嘛？係咁寫，舊事成 good， 第二日寫翻 good， 得嘛？好，繼續第3條。第3條咧睇第9版呢個都係幾好嘅 requirement 啦咁又係擺通常 FS level 都擺 section A 㗎，擺 section B 就嘥料啦，擺 section B 係咪先？啲資料少好多㗎嘛，係咪 ？Assess 個 RMM， 記得 FS level， 哇呢句咧真係好犀利啊！佢話你記住睇翻 info 去答你提我做咩啫？係咯，即係呢句就話咧，你記住你要 refer 翻個 case info 同埋你個 judgment 咁樣，唔使提我啦。你有冇呢句都冇關㗎啦。你就俾一句嘢 RMM 永遠都要睇題目㗎啦，係咪？所以呢句嘢咧冇乜 insight。係啊，寫一樣就得啦嘛，唔會阻礙到做 application 㗎。好。咁呢間嘢咧就有少少答案，你要再留意下，當學嘢啦但係4分就執硬㗎啦。問題係4分定8分嘅啫。嗱呢間咁嘅嘢咧，第一段佢係做咩嘅咧？珠寶首飾。請問你珠寶首飾有冇任何 regulation 可言？有冇？其實你生產珠寶首飾可能都冇乜特別啦，係咪？咁當然你可以答唔知啦。不過咁。睇埋呢屆，你會發覺咧，可能有一分你值得搏嘅，係咪先？嗱，佢唔會倒扣分，我都同意嘅。不過佢真係有呢個答案啊嘛。第9版，佢冇 involve 任何 regulation， 所以就唔應該考慮呢個 factor。咁你唔應該考慮到寫落去，你明唔明啊？係嘛？呢個 R 呢個字industry regulation 咧就唔考慮行業。咁你又寫落去，如果冇關咪唔好寫咯，係咪啊？咁所以你會見到㗎。如果咧你話我唔理咯，佢起樓㗎，我都唔知有冇照懟呢句落去啦，應該都冇㗎啦，你搏一分都可以嘅，佢唔會倒扣分啊嘛。不過班考能會笑你嘅，咁都唔知有㗎你咁樣係咪？即係咁咯，係咪？但佢笑你，唔可以唔俾分你㗎嘛，係咪？咁所以呢個交俾你啦。我覺得如果你覺得我唔知喎，咁我覺得冇喎咁樣，咁你咪照跟佢寫咯，冇咁樣咁咪得咯。哇！下次你見咗間 money landing， 跟住你係照寫冇嘅，係咪？明知要 comply SFO， 你都可以話冇嘅咁樣，咁啊真係出醜咯，係嘛？咁所以小心啲啦如果連面啲 FI 嘅都小心啲啦。好啦，咁跟住之後呢度好搞笑㗎，第一段咧有冇話係上市啊？即係你喺度揾呢個字，你明唔明啊？因為你背啊嘛答案係咪？跟住陰公咁冇上市啊，冇得答佢啊嘛。呢個我一陣再教你答。
放心，點會令你失望？喺中間得唔得啫？係都要第一段嘅係咪？人哋年中先上市啊，不過都冇所謂啦，係咪？上咗市就得啦，係咪啊？又搞掂啦，有一分得啦，好繼續啦。咁啊好陰功喎，上市之後咧，大概60% 咧都係由呢個家族 own 住，有冇問題㗎？如果你覺得有問題，請你移民去新加坡。新加坡極多家族辦公室，新加坡好多 listed company 都係家族 own 住嘅，係嘛？咁所以咧呢一句嘢咧就唔係好大問題嘅。下面嗰句就係問題啦，佢嘅 CE 係點啊？因為佢係家族 own 住啊嘛，好似 SME 咁樣，好多 activity 都係由幾個家族成員壟斷，咁就陰功啦。有冇記起邊個 term 啊？咁都諗唔到冇計咯。公司俾幾個人壟斷咗，係咪啊？咁即係呢個 CE 係好差啦。呢度即係講緊 CE 啦，好明顯成個係講緊 CE 啦。當然呢個係負面啦。不過你要答到呢個 term 喎。如果俾幾個人壟斷，呢個係咩啊？冇理由答唔到㗎。得啦嘛？有㗎答案要寫㗎，得嘛？ Management override control 記住啊，俾人壟斷咧，咁講咧，你寫 domination of power 都得嘅，都得。呢個就第二課嘅 term 多啲啦，但係呢個係第四課你學過㗎嘛，係咪？咁呢個就要聯繫到㗎啦嚇。咁呢個非常之差。好啦，咁當年亦都係現實喎，因為咧當年唔知政府咧有啲減咗 visa。係咪？咁嗰啲遊客數目咧就下降，咁就影響咗個零售業，即係當年嘅影響就同而家冇得比啦。而家淨插水啦，係咪？當年係跌少少咁啦。呢間公司好得意嘅，點解會有影響零售業咧？佢有做咩㗎？係咪佢係賣珠寶首飾㗎，係咪？佢又係周生生嚟㗎，類似係佢有店鋪賣珠寶首飾㗎，拍烏蠅咯，係咪先？咁所以呢一個咧係會增加個 business risk 㗎，非常之明顯啦。經濟狀況影響 business risk， 聽完你唔好亂咁寫 going concern 啊！我就 cut 短咗個題目。當年咧呢個2萬幾字佢有俾份數你㗎。呢間公司係賺大錢嘅，唔好意思啊，你唔好亂咁喺度寫going concern 又攞一份咁樣，你見到係 loss for the year 先好寫啊，得嘛？冇 going concern 啊，睇埋你驚你咧亂咁寫啊。經濟下降 going concern 係咪？學埋8 C 先啦，不過後啲啦有 going concern indicator 啊嘛，佢冇嘅係嘛？好，咁就再講啦。暫時見到 high 嘅機會都幾高，係咪？全部負面啦。好啦，咁呢個係咩嚟嘅咧？咁樣呢個咧就兩睇啦。Organizational structure， 咁即係話你睇嗰個字咧，就似乎係 wrong 嘅 O 字，同意。亦都可以話咧，呢間公司嘅 CE 其實都得嘅。呢度係咩意思咧？下次你見到佢俾啲 chart 你，或者描述間公司，呢個算唔算 conglomerate 咧？咁又唔算。但係佢做生產、做批發、做零售係3樣唔同嘅嘢嚟，係咪？如果你齋做生產好啲，但係如果你又做生產，生產就係個 inventory 好複雜啦。Wholesale 即係 trading 啦，可能有 cut off 啦，零售直情係依賴個 system 啦，係咪先 POS system 啦？3樣嘢係完全唔同 audit focus 嘅，咁你就可以話咧呢個咧係負面嘅。頭先教過你寫㗎啦，一陣間答案你會見到，唔使晒啊呢個 inconsistent 嘅 system。頭先個 focus 係不斷開分店，用翻同一句，呢度都係得嘛？但係就唔係開分店，你可以話 multi-activity、multi location， 係啊，咁亦都會引致呢間公司有 inconsistent 嘅 system， 佢係一個集團嚟㗎嚇，得嘛？到最尾可能中間有 conflict 都唔出奇，用翻同一句嘅啫。所以咧呢個咧都係負面嘅，得嘛？呢個好，請問你有冇見到正面嘢喺度？有冇見到？當你 industry regulation 答唔到啦，當你答唔到8分裏邊你要攞6分7分咧，已經係執硬㗎啦。請問你有冇見到正面嘢？我見到啊，不過我唔睇答案，我見唔到啊都。原來呢個係正面喎，點解嘅？冇人會諗到㗎，你唔睇答案，真係要睇答案先知㗎。佢話咧，佢歷史悠久啊，歷史悠久即係點啊？哇！歷史悠久，經濟風浪啊嘛，
幾廿萬個金融風暴咯，立不到啦，係咪先？你點諗啊？呢啲唔係人諗噶嘛，係咪？係佢寫卷嗰陣時諗到噶嘛，係咪？所以咧呢個咧就減低咧個 business risk， 係啊，呢個就個意思嚇，呢個係正面嚟㗎。因為咧經歷咗咁多年啦，有啲風浪嚇批少咗遊客咁樣都冇問題啦，係咪先？所以呢個咧就即係難㗎嚇，唔係話佢唔啱啊，呢個答案係啱嘅，但係你諗唔到咁解啫。哇，下次可唔可以調轉問啊？調轉問點問啊？啱啱成立1-2年，你點寫啊？調翻轉寫啊，係咁出拳㗎咋 QB？ 係啊，你考如果你温書嘅時候咧，你嘅時間係可以擺落去，將呢度嗰啲嘢跟住扭轉又問自己咁嘅話，咁你係不得了係啊！但係你冇咁多時間啊，只係有時我堂上會提咯，但我唔係下下都可以提到咁多咯嚇。好 ，anyway。呢個答案咧就咁樣啦，咁啊當然啦，呢個 regulation 又有啲拗撬啦，咁但係最尾咧，所有嘢都負面咁滯咧，當然呢個係 high 咧，我都覺得 make sense， 呢個1分都中硬㗎啦。好啦，咁但係咧有啲答案係你要留意喎，例如呢兩段嘢咧係咁樣㗎，永遠答題目係 M13，絕大部分嘅情況都係絕大部分啊，一句 info， 跟住就下面嘅 keyword。你冇 info， 淨係 keyword 唔俾分，即係會 COE 啦嘛，係咪？你答 fee， 跟住你答 self-interest rate， 但係你又唔解釋點解，都講我係冇分㗎啦，係咪？我覺得你係撞㗎啫喎，係咪？永遠下面有 keyword 都係因為你見到呢句嘢嘛，你永遠都見到呢個 info 先聯想到呢個 keyword 㗎嘛。明唔明啊？所以咧呢度咧就係個 key term 㗎啦，得嘛？咁但係當然啦，你冇寫到佢咁多啦，係咪？可能人哋俾2分，你執到1分都唔好，都好好㗎啦，已經係咪先？IC 嘅 deficiency 嘛，呢個就係咁樣寫啦。另外咧，你會見到得意㗎呢度如果你下次咧見到題目咧有呢啲咧，又可以寫呢句，頭先教過你寫㗎啦。Inconsistent system 係咪 ？Separate segment 生產 trading retail multi location 得啦嘛？咁所以咧，你下次見到 multi location 間公司有幾份嘢做嘅，照答翻呢句一樣有分。下面呢個上市公司有 earning pressure， 跟住咧就會係增加個 RMM 得嘛？跟住經濟差，亦都會增加個 business risk。睇住啊，呢度咧佢特登提啲咩 impairment of inventory 唔使提。因為你答 FS level 咧係唔需要你答特別嘅 audit area， 因為你講緊成份數，除非你 mention going concern， 咁另計唔使答 area， 呢個你係估唔到啦，係咪先？呢個打咗 highlight 啦，神思諗到啊呢個，係咪？呢間公司咧就歷史悠久啊嘛，係咪？咁點樣諗啊？我歷史悠久咧，咁即係個客個經驗同埋 knowledge 好夠啦。下次調翻轉寫咯，開2年㗎啦，個客唔夠經驗同埋咯，增加 RMM of FS level， 明唔明？得嘛？嗱，理論係緊要嘅 ，pass paper 都好緊要，得嘛 ？gather 啲 point 啦，但係你要記住啊，唔好死記 pass 嘅答案啊！你理論唔穩固嘅話咧，人哋一變個問法同埋個 info 咧，你就玩完㗎啦。好 ，FS level 係咁多，我哋今日開始進入死亡階段啊！講笑啫，有我教你。不過問題係你係咪翻去練咯？係咪？好，我哋首先開始第一個 area 得嘛？嗱，我呢個最簡單啦，係咪先？嗱，我就有個特色嘅。首先咧，因為我今次咁編排咧，都冇得挑剔 ，sorry 都可以挑剔嘅，都近冇得挑剔㗎啦。你咁樣學咧，即係你要學幾都學晒㗎啦，真係。嗱，首先第一，每一個 audit area 咧，我都係咁樣分嘅，就係首先咧。就係 go through new QP learning pack， 寫得唔錯㗎，寫得唔錯嘅。OK learning pack， 跟住我就會攝咧，大概可能1-2版紙啦咁樣，就講下呢個 area 有啲乜嘢 related 嘅 accounting standard 你要識，例如 AS16得啦嘛，記住係皮毛㗎嚇，唔好攞 M11嚟比啊哥仔，係咪？亦都唔係話要你計數。跟住第3咧就一大紮 past paper。個 area 都係咁，所以咧 learning pack 同埋個 standard 你當係 knowledge 係嘛 ？learning pack 裏邊有好多 procedure， 我冇時間講晒㗎啦，有啲你要自己翻去睇啊。當一個學嘢，跟住 past paper 即係你當場考試用嘅時候，
如果個 area 多 past paper，絕大部分嘅 procedure 你當場可以呢沓嘢揾到。不過都係嗰句，條條要揾嘅時候，你唔肯記嘅就寫得快與慢嘅啫。其實大家都係識嘅，係嘛？但係問題你寫得快定慢啦。所以咧每個 area 咧都會跟呢個 flow， 得嘛？放心啊，你一定會明㗎。好啦，問題你有乜記啫？首先第一有啲廢話你自己睇啦嚇。第一如果 PPE 咧其中有樣嘢咧，你係必定要知嘅。我哋做 audit 咧，我唔理你做 TOC 又好 substantive 又好，你第一下一定係問個客攞呢嚿嘢㗎，係咪？所以呢個係一個非常重要嘅 control 嚟㗎。個客個 register 要 keep 得好仔細啦，普遍都 OK 嘅 keep 得。以我所知，幾時買啊，幾時掉啊 ，depreciate rate 幾多啊，咁咧都好清晰。我要攞嗰個 register， 貨櫃碼頭嗰個唔計啊，嗰個錯啊，大佬！即係嗰個咧，嗰個 depreciation 可以係計到負嘅。個成本100萬咁咧，個 keep depreciation 係200萬嘅，可以計到係咪？咁啊唔好理啦，正常應該好 OK 嘅。所以你見到題目有提呢個咧，哇 keep 得幾好喎！啲嘢咧，其實有人 review 喎，control 非常好，你可能有機會可以 test control 得嘛？咁啊一陣再講啦。咁呢個第一。好啦 ，learning pack 點樣寫得好咧？新 QB 好過舊 learning pack 呢個位啊，呢個 table 唔錯，佢就會將咧嗰啲 risk 咧。同埋個 assertion 就聯繫埋啦。Wait， 我冇時間做嗰度，快睇，係嘛？快睇，我解一解個 table 點解啊？呢個位嘅呢啲字咧，就會喺 case info 度出現嘅。當然唔會一次過問晒啦，係咪先？跟住之後咧，個 requirement 咧就會好多時候列呢啲 assertion， 甚至係唔講噶，有試過唔講噶嚇，得嘛？就咁講 PPE、RMM， 你自己 relate 啦，得啦嘛？好啦，我舉一個例俾你聽下。呢一度咧，如果你操晒啲 past paper 咧，應該都識㗎啦。但係咁啊睇下你自己個人係點啦。你話我想先從 past paper 入手，學晒練晒 past paper， 最尾咧翻嚟睇呢個 table 都 OK， 但係你一定要睇。咁有啲人會覺得我唔睇 past paper 住，雖然你上堂講過，我先睇咗呢個 table 先，鞏固自己嘅邏輯，跟住再睇 past paper， 冇所謂，無論乜嘢方法。你都一定要同我睇咗佢，得啦嘛 ？OK， 好啦，睇住咯，求其啦嚇。攞咗公司啲資產自己嚟用，咁即係咩啊？即係偷咗啦，近乎係咪？偷嘅話影響邊個 assertion 啊？明我？嗱，你睇呢個 table 唔係要記，係咁樣明，因為呢啲嘢個 writer 未必會照住寫㗎。明唔明我意思啊？但係你睇完之後明，其實中間呢個都唔係太緊要嘅，係點解呢個 assertion？ 聽住呢啲 table 咧，我今屆咧都再睇過一次，但係有個人咧跟我方法，佢應該好勤力㗎啦，真係佢真係睇，跟住佢同我講話阿 Sir 啊 ，learning pad 呢個位都會寫錯咗喎。我最中意啲學生，佢竟然睇到有錯，恭喜晒！係啊，放心。真係有人睇到有錯嘅，我會通知你哋嘅。但係我自己已經睇過一次嘅，得嘛？因為呢啲嘢咧，有時候都幾有啲位幾 judgmental 嘅。你能夠揾到邊個位錯，仲要話翻俾我聽，阿 Sir 呢度好似真係錯喎，定係話喂呢個 point 咧，阿 Sir 其實會唔會有一多個 assertion 會諗到咧？錫晒你，我淨係要呢啲學生，係咪？我上堂冇解，你都幫我搞掂佢，係咪？你唔係幫我完善份 material， 係呢個係課你自己嘅一個好處嚟嘅，得嘛？就係咁啦嚇，呢度好下面。好啦，呢度我就會講少少嘅，因為始終大家 control 咧比較弱啲啊。呢個 table 嘅好處咧，其實上屆都開始又開始用嗰啲㗎啦，已經。左手邊就個客嘅 control， 右手邊係點做 TOC， 我會再教你點用㗎啦嚇，咁你可以睇咗佢先。有幾個 control 咧，呢邊就係個客做㗎啦，呢邊就係個 auditor 點做啦。你見到我改咗字啦已經，我今屆再執過一水嘅答案啊。首先，既然呢個咁緊要，當然呢個係 control point 一個 point 啦，係咪先？keep 一個好嘅 asset register， 睇住啊！如果你要做 TOC 咧，個 auditor 就要睇下，你要 review 一下個客有冇定期揾人去 inspect 下個 asset register。咁呢個咧就係個 auditor 咧點樣 test 個 control 啦。其實咧要你寫到咁 specific 咧係比較少見㗎，好可惜。上屆已經見到某啲啦，但係問 revenue 啫，我唔知今屆會問 PPE 啊。呢個 table 咧舊 learning plan 係冇嘅，
新 QBC 有嘅啫，明唔明我意思？聽住，如果個客自己 keep 住個 register，例如個 account card，買一樣擺入去，掉咗掹翻出嚟咁啦，佢自己記錄完啦，冇人睇過都唔係 control。有人以為只要有呢個 document 就係 control， 可以裏邊咁貨櫃碼頭發生咩事啊？大佬錯晒啊嘛，裏邊啲嘢。要有人 review 得㗎，係咪先？所以 control point 係講緊有冇 management review。例如個 account clerk 做完個 bank rec， 講真啦 ，reconciliation 都係 control。更加好嘅係 CFO 有睇，跟住簽名，咁啊 perfect 啦，係咪先？小心啲啊！好啦，另外啦，好緊要啊呢個大佬買嘢啊嘛，喂。Fixed asset 咧，有時係買棟樓翻嚟嘅，波仔咪買個 visualizer 啊，咁所以咧要有人做 approval 啦，你要睇下個客嘅 approval process 啦，係咪？又例如係，如果你有 authorization 嘅，可能係個 board 要 approve 嘅喎，兩者有關嘅喎，呢度係咪？咁如果你要開會先至 approve 嘅，你估你要做點樣做 TOC 啦？開會有咩㗎？説嗱信佢㗎啦嚇，即係佢亂咁多咁唔計落去啊！考試應該冇複雜嘅，得啦嘛？明白未？嗱，我冇 highlight 嗰啲咧，就係未必會咁重要嘅。我 highlight 嗰啲比較重要啲嘅，當呢個 warm up 嘅啫。其他我冇 highlight，你要睇埋佢啊，得啦嘛？呢個要交俾你啦嚇，所以好多嘢温㗎啦，係咪？好，跟住嗱呢一 part 咧幾好啊 ，learning pack 寫啦 ，analytical review 咩意思咧？嗱呢度有兩個位咧，即係如果你睇嘅話咧。係可以用落去 RMM， 絕對有用啦，係咪先？又或者咧用喺 substantive 度都得，係嘛？咁但係普遍咧就有啲用喺 RMM 會機會高啲，因為如果答案答 substantive 嘅 analytical 咧，唔係咁常見，唔係咁常見，有啲答案但可能1分咁啊，但係 RMM 係致命㗎嘛，係咪？好啦，咁啊例如話咧，佢可以 compare 下舊年同今年，嗱呢一段我冇乜嘢 highlight，但係咧我想提醒你。如果 depreciation 嘅 expense 你要做 substantive 嘅 procedure 咧，你絕對可以答 reasonableness test， 一陣間答案有嘅呢一個，因為你唔一定要做 recalculation 得啦嘛。咁所以呢一啲咧，亦都可以 compare 啲 trend 啊，例如我 show 個 rate 睇個 Excel 個 retest 啦，即點都 read 到嘅嗰個啦，係咪？咁大家都知咧有呢啲技巧啊，咁啊呢一個就咁。但係其餘嗰啲你可以睇下啦，但係 PPE 嗰個 ratio 咧就好少有人計，即係 compare 下啲 trend 啊，例如將 PPE 對比某啲譬如 revenue 嘅 figure 啊咁樣啦。咁呢度慢慢再同你睇 past paper 啊。好，嗱聽住啊，呢個 warm up 嘅咋嚇？你咧如果揾 substantive 嚟答咧，第一嘢一定係有冇揦詐招，有冇 past paper。咁你 PPE 問過好多次㗎啦嘛 ，past paper 都幾夠㗎啦已經。其實應該就唔使用到呢一度嘅。咁你當呢度係 build up 你嘅 knowledge 啦。咁佢都寫得幾好嘅，每個 assertion 都有㗎。睇下個題目問啲乜啦，係咪？嗱，通常如果要證明嗰樣嘢存在嘅咧，我哋先要問個客攞個 asset register。跟住之後咧就睇下咧，即係佢攝入嗰啲數啊，今年加咗幾多件，掉咗幾多件咁樣。咁啊，如果見到有買有掉咧，咁可能就要睇翻啲 contract 啦，有冇買嘢啊咁樣啦，又或者睇 minus 啊，甚至有冇掉嘢啊咁咧，可能開會都有講嘅。我哋賣咗中環嗰個單位咁樣，咁咪有 disposal 咯，係咪？咁呢度有啦。咁另外咧，亦都可以做 physical count 㗎。咁呢個意思即係話咧，你可以行下個廠。睇下實物啦，得啦嘛咁樣，咁呢個亦都可以證明佢存在嘅。睇住啊，睇咧齋睇咧就唔代表屬於間公司嘅，你要睇埋個 invoice 係啊。咁但係呢一個咧，我哋好得意嘅，好多時候咧都會同埋 inventory count 一齊做嘅。我哋以前做好多啦，係咪先？主力就點貨，但係就點下啲 fixed asset 都有，對下啲 serial number 啊。咁所以呢一個咧就 ensure existence 啊。好啦，咁另外咧調翻轉啦，先講呢個先啦，再講下面啦。咁你點樣證明佢入晒咧？其實都幾難㗎，係咪？呢個就幾得意嘅，睇下咧有冇一啲 expenditure，例如話佢係擺落去當係維修嘅，得啦嘛。又或者係一啲咧擺落 P&L 嘅 lease，咁呢啲係 short term 嘅，少過12個月嘅。你又睇下呢啲 account 有冇一啲 item。其實應該 cap 得嘅，但係個客冇 cap 到，咁即係話咧，舉個例子，
你睇 list 裏邊其中一個 expense 100蚊，原來過咗12個月嘅喎。根據 standard 要 cap 做 asset 叫 ROU asset， 咁係咪 cap 漏咗咯？係咪？因為而家你係講緊 completeness 啊嘛，係咪？你翻去睇嘅時候，逐個睇完嗱，講真啦，你就咁睇呢句嘢咧，可能你都明㗎，冇用㗎。睇完呢句嘢，問翻自己點解先？係啊，點解呢句嘢係擺喺 completeness， 唔係擺 existence， 咁先叫做睇完呢個表。係啊，但係有時好得意㗎，你會覺得呢個 step 咧好似 E 又有啲 C 又有啲咁樣 OK 喎。有時會係咁嘅有時會係咁都唔奇啊。但係起碼你要對翻兩個 assertion 度啦。例如話register 對落去個 ledger 度，證明真係入晒數。係啊，呢啲都會有啦，係咪？好啦，咁啊另外咧就係 rights and obligation 啊，呢個可以問到好深啊，有一屆癲嘅，18年問到啊。嗱，如果咧你要睇咧嗰個 title deed 咧，咁同埋個 land registry 咧就咁樣啦。當然呢個大家都識㗎啦咁喺可以嘅情況底下就梗係做 land search 啦，係咪？但係你要知道大陸咧，某啲地同樓咧未必可以做到 land search 嘅，就唯有睇個 land use right certificate 啦，唯有係咁啦。咁另外咧就睇下你係咪即係車保啊、牌保啊嗰啲啦。咁車同船咧都係同一類嘅，應該有啲 certificate 俾你見到嘅 license 同埋登記嗰啲咧都會見到㗎啦。呢啲通常係官方嘢嚟嘅，都可信嘅，係嘛 ？Rights and obligation 咁另外咧就係V&A， 咁 PPE 咧就乜嘢 assertion 都可以問你。V&A 係比較複雜嘅，因為可以諗到成本啦，可以諗到 depreciation 啦嗰啲嘅。咁你會見到咧，其實比較問得多嘅咧，一定係呢個㗎啦。而家你會見到 past data 超級多 impairment estimate 好啦，不過咧就話埋俾你聽。如果有人見到佢問 impairment， 但喺 learning plan 度抽呢兩個 point 落去咧，同你講瓜硬㗎啦，一條8分題目可以淨係問 impairment， 有乜可能淨係講呢兩個係咪？咁所以咧話埋俾你聽㗎咋，成日都問嘅，但係你要依靠 past data， 好多嘢要做㗎。另外甚至可以話咧，個客咧嗰個 impairment test 咧個 cash flow 咧唔係自己做㗎。個 estimate 咧係個專家幫佢整嘅，咁仲大鑊，咁又有專家啦，大招好多嘢㗎。咁當然啦，你話咦呢度冇講 depreciation 咧，咩冇啊？有1分咯，recalculate 做咩啊？係咪？所以咧呢一度咧其實冇夠㗎，即係呢個真係一個 starting point 嘅啫。你一定要依賴 past paper， 如果唔係你唔夠分。但係你當睇一次，跟住問下自己點解呢個係針對 V&A？點解呢個係針對 AV&A？ 你明咗嘅就算啦，過關㗎啦，得嘛？呢一度就係咁啦。咁另外 presentation 就好老實講冇乜好問嘅，呢個唔係太過，即係你可以叫 presentation 又好 ，classification 又好啦，我都唔知嘅呢個 term， 真係好鬼亂啊！但係咧，我想問下 PPE 咧係擺落邊度㗎？落 current 㗎嘛，唔會擺落 current 㗎嗬。咁好難講啦。係咪？呢個一同你 recap 啦，係咪？寫住個 term 先啦。嗱，我唔知會唔會問呢啲唔使寫全名住 non-current asset held for sale FRS 5咁呢啲嘢咧就未問過嘅。嗱，去到呢啲位咧就即係我教埋你嘅啫。對我哋呢科嚟講上太過 technical 啦。M11就常限嚟嘅呢啲，係咪 M11 正常嘢啦？但係我唔知會問咁 technical。你唔明嗰條 standard， 你永遠都唔明呢個點解，所以你要識 standard。係嘛？好咁，所以 that's why 咧 learning pack 就大概係咁樣啦。好，話同大家上一課 M11我2021年即係就冇教過啦。講笑嘢，我自己都 update 嘅，我都要知㗎嘛。好啦，咁首先咧呢篇嘢咩嚟嘅咧？我就抽 ACCA 嘅，因為 ACCA 嗰邊考 audit 咧，我有 show 過少少 sample 俾你睇啦。人哋係要答埋個 accounting standard 個答案嘅，你哋就唔使嘅。記住，以下呢啲嘢冇一個字需要答案，你知就得㗎啦。好啦，舉個例子，例如話 AS16啦，呢個唔使答案㗎。嗱，你咧買 PPE 咧 ，Day One 咪計成本嘅，係咪？咁就話咯，成本包啲乜嘢㗎？買價啦，跟住有冇任何嘅 trade discount 減咗佢啦，或者 rebate 啦，係咪？呢個先緊要嘛。Directly attributable， 令到個機器係可以有 working condition。好啦，請問你？呢度成段嘢係講緊成
本點計？係咪？邊個 assertion？ 係啦，呢個答案唔到就即係拜拜㗎啦。我唔使你寫呢兩句嘢落去，呢兩句嘢會喺題目俾埋你個 info。只要 info 裏邊寫個 PP 100蚊，係中間撈咗好多成本嘅，一個數、兩個數、三個數、四個數、五個數，呢度有機會有 judgment 嘅話，呢個 RMM 就會高。你係要明咁樣，得嘛？但係如果你冇睇過 AS16，我將呢撇嘢寫落個 info， 你根本唔知我問緊成本，就係咁嘅意思啦，得嘛？所以呢個嘢唔係答案嚟嘅，呢個嘢係令你明白啫，得嘛？好，請問你，如果你買咗個機器，有啲乜嘢 course 係叫做 directly attributable 咧？求其講啲例子嚟聽下，呢啲嘢 foundation accounting 都有學嘅，有時候係咪 installation course 啊？同意啊？係咪？例如話 delivery charge 啦，係咪？因為你唔送部機去個工廠係用唔到噶嘛，係咪？啊 install 都係啦。好啦，咁呢個我唔寫啦嚇。好多嗰啲 conversion program 都有教嘅老師。如果我裝咗部機，跟住之後我使咗50萬去 train 啲 staff 點樣用部機，嗰50萬要擺落邊度？好多人都知啦，係咪？要擺落 P&L。請問點解？點解唔成立啊？呢句當部機 install 咗之後，如果你淨係講部機，其實佢已經用得㗎啦。你唔使派個人過去撳着部機，呢個係講緊部機已經係有 working condition。我知你唔 train 個 staff，你唔開部機佢運作唔到。我係講緊部機自己，明唔明啊？所以你使幾多錢去 train 個 staff 咧？全部 P&L 得嘛？你 install 咗，其實佢已經 work 緊㗎啦，可以自己。不過你未識佢點樣 work 啫，你未識點樣整喐佢啫，係咪先？佢自己已經 working condition 啦。好，今日呢個 day one 啦，另外啦。呢個就會問㗎嚇，咦？後來再加落去嗰啲咧，咁呢個大鑊啦，因為呢個客可以亂咁 cap 㗎嘛，係咪先？咁所以呢啲咧就有機會咧 hit 到譬如 existence 啦，係咪？cap 唔 cap 得啊嗰樣嘢咁樣。嗱呢個咧就因為有一屆個學，我真係必須要講嘅 Telegram 個學生喺呢個位同我拗。唔緊要，因為我講完之後佢唔 satisfy， 其實冇問題嘅。我唔係話你一定要聽我講，我講嘢都唔係啱晒嘅。跟住之後佢就去另外一個大 group，因為我唔喺嗰度嘅，佢就喺嗰邊嗰度咧就單打啦，類似咁樣啦。話我唔 satisfy 乜啦 ，Tecki 話係咁㗎啦，類似呢啲語氣啦，係咪？其實冇所謂嘅，係咪？因為佢咧就同我拗，就話咧你上堂話 existence 啫，我話唔係喎，乜唔係 AV&A 咩？咁咧，我就住呢個話題咧，分別問過兩個教 M13嘅老師，因為連埋我即係3個啦。我哋3個一致都認為應該 existence 喎。咁你覺得我哋3個啱啊，定係各位同學啱㗎啦？唔緊要，為咗保障大家利益，寫埋落去。咁我冇話佢錯啊，我冇話自己錯，係咪？點解我覺得 existence 咧？如果嗰嚿嘢本身使咗 training cost 50萬，而你應該擺落 P&L。本身係 expense 嚟㗎嘛，係咪？而你 cap 咗落去嚿 asset 度，本身呢50萬係唔應該存在喺 asset 度㗎嘛，係咪先？而你又 overstay 咗啦，再加上嗰50萬本身係落 P&L， 甚至你同我拗，其實嗰個同學如果同我拗話，會唔會係 classification 啊？你本身 expense， 你擺落 asset 度，我覺得咁樣仲啱。但係佢同我拗就話唔應該係 existence， 因為喺腦裏邊咧 existence 就係。佢有冇偷用？即係對於佢嘅 concept 就係咁嘅啫。cap 唔 cap 嗰啲咧係唔關 existence 嘅，即係關 AV&A 事。所以咧呢一個咧就你當兩個啦，得嘛？好啦，你幾時 cap 得啊？增加個 benefit 咪 cap 得咯，係咪先？例如話 replace 咗個 asset 某個部分，即係呢啲通常都係嗰啲飛機得嘛？嗰啲例如話你 replace 咗嘅 asset 啦 ，fully depreciate 你又買個新嘅咁樣啦，又或者咧係即係 major inspection 呢個好少見啊，你當呢個冇啦，呢個好少見啦。咁因為呢個唔係 repair maintenance 嚟嘅，咁但係最主要 focus 上頭嗰兩個啦。我諗另外再加多個話，呢個咧就反而會吸引啲嘅。呢個咧大家都識㗎啦，但係就可能唔記得咗個名嘅啫。Decommissioning cost 呢個咧就要計 present value 㗎。嗱呢嚿嘢咧都係要 cap 嘅。有冇人知道呢嚿係咩嚟嘅？
係啦，讀嘅 M 10都會記得啦。譬如我呢度裝修，我呢度租嘅嘛，係咪？裝修有啲人咧喺個 fixed asset 叫 leasehold improvement 嘅嘛，係咪？裝修使1000萬，係咪？你 day one 咧就要估下4年後拆走裝修要幾錢？明明係4年後先要使嘅錢咧，你就 day one 要入數㗎啦。Debit PPE、credit provision 入 present value， 所以呢嚿嘢咧都要 capitalize as 個 PPE。得未 ？OK， 咁當然我唔係話個同學錯晒，都影響個成本嘅，但係我覺得兩個都有關咯。得啦嘛，好啦，咁跟住之後啦，呢個就好清楚啦，係咪 ？Depreciation 應該係咩啊？AV&A 啦，係咪？呢一個好啦 ，AV&A 嘅話咧就睇翻咧個方法啦 ，useful life 啦，就要每年都 review 啦，當然有 estimate 啦，呢個係 change in accounting estimate。就唔使改翻以往嘅，就係改翻將來嘅啫。咁你要定期 review。咁另外咧，呢個就再深啲啦。例如飛機咁咧，可能咧一件 asset 有唔同 part。例如個機身就舉個例子係 depreciate 30年啦，個 engine 就5年啦，個機翼就20年啦。即係一個飛機，如果你係10億咧，可以剁開好多 component 嘅，你係要每個 component 都分開做 depreciation。係啊，咁所以如果一個複雜啲嘅題目，即係我有時都好中意寫呢啲嘢幕啦，就係話咧，你係本身譬如生產飛機嘅，得啦嘛，或者航空公司嘅，你本身有飛機嘅話咧，可能個客就將成嚿飛機用一個 rate 嚟 depreciate， 咁就會計錯啦，得嘛？咁就問你 AV&A 嘅咯喎，明唔明我意思？再 quantify 咪叫做 misstatement。revaluation 就唔係個個計嘅。唔係個個用嘅，因為好多咧都費事煩啊嘛，係咪？咁就咁用個 cost model 嘅啫。咁如果你用 revaluation model 咧，就記住係 always optional 啦 PPE。咁同埋咧就係你要係 keep up to date， 睇住啊 ，keep up to date 咧就唔係年年都要 update 嘅。Fair value model 唔係 ，fair value model 係年年都要 update， 但係呢度係講緊咧 ensure 個 net book value 唔好有大出入。如果有一啲 asset 嘅fair value 如果你行 PPE 咁啦舊年100萬，今年100萬01萬，增加得好少嘅啫，咁你今年就唔使 update 啦，係嘛？但係如果你覺得有 material difference 你就要定期 update， 但係定期唔係 annual，係嘛？好老實講，嗰啲咧 gain 嗰啲 reversion gain 去邊度啊 ，loss 去邊度啊？呢啲咧我哋呢科唔問嘅，我哋呢科唔係太過着重呢一啲嘅。不過你要記住咧，呢度你知少少啦。如果你用 revaluation model， 你使唔使計 depreciation？ 係啦，如果你答我唔使啊，恭喜晒你啦！學到嘢啦嘛，係咪？一樣要計啊，得嘛？所以啲人咪唔中意用呢個咯，又要 revalue， 又要重新再估過啲 useful啦，又要重新再計過，好鬼煩啊咁咯，明唔明我意思？所以咧你起碼要知呢啲啦，係咪？呢個 A1 16啦。好啦，咁後面繼續。可能今日講唔晒 past paper， 但係啲理論會講完啦。呢個你一定要知啊，成日問㗎。呢個唔使諗㗎啦 ，impairment 嗱聽住AS 36咧係 apply 落去 PPE 跟住下堂會講㗎啦 ，intangible asset 同埋 goodwill 3個 asset 都係 follow 同一個 standard， 所以你睇 past paper 3樣都問過，3樣嘅答案都幾似 ，that's why。大家都 follow 同一個 standard。好啦，請問你幾時要做 impairment 咧？或者點計咧？就咁樣，將 net book value 求其啦呢個係 carrying amount 即係 asset EN 呢個一嚿水。好啦，跟住咧呢個就難計啦 ，recoverable amount 呢個咁舉個例，呢個係80蚊。好啦，大家都學過㗎。呢80蚊咧就要比較高啲嗰個，例如上邊呢個你當 fair value 啦，我哋冇咁複雜嘅 fair value。咁但係如果 fair value 咧，咁睇下你使唔使估啦得嘛？咁求其講啦fair value 呢個係80蚊跟住咧下面呢個咧千變萬化咯。VIU 係咩嚟㗎 ？Future cash flow 呢個就好大鑊啦，所以咧呢個又係要估㗎。大把嘢問啦，最中意問呢啲嘅而家，樣都估啦，係咪？咁要計 present value 啦。咁你估下題目嘅極限係點樣？俾15分你，成個 cash flow 俾你，成晚節，你逐個 point up 應該要做啲乜？邊個位要問個客？邊個位要 inspect 出過㗎啦？係會翻炒㗎。
係話埋俾你聽，唔新鮮㗎啦。19年、18年開始㗎啦。記住喎 ，fair value 係好多位都可以用 cash flow 計嘅喎。FI 得唔得？係咯，大把啦。買邊個？Going concern 得唔得？係啦，所以冇得避嘅，你哋一定要識啊。好啦，當呢個係60蚊，我就係想講一句嘢。點解個 standard 要求你揀高啲？有冇人解過俾你聽？就係教你記係咪？因為一個正常嘅人類商業決定，我想問下，如果件 asset 賣出去，即時賣出去，價值高啲，而你繼續用個價值低啲，咁你會點啊？係咯，呢個係 standard 嘅要求咯，係咪？如果你用嘅價值高過賣嘅，你會揀繼續用落去，得嘛？一係賣，一係用嘅啫，明唔明我意思？所以呢一度就係咁啦。好啦，咁net book value 高過 recovery amount， 你就會擠咗20蚊嘅 impairment， 係咪？嗱寫俾你啊，寫俾你。呢個咧考試唔使寫出嚟㗎。impairment loss， 咁呢個 case 咧就要做20蚊啦。咁正常打落俾人聽啦。即係有啲複雜嘅 case 可以 set off 啲 OCR， 呢個我唔講啦。咁跟住 credit 啦。咁通常咧我哋都會入個 provision 嘅，因為我哋唔想咧直接扣個成本。直接扣成本就唔係咁好嘅，所以就入個 provision 咯，就係咁啦。所以喺考試嘅 focus 就係呢個位，係啊，唔係點樣計啊，係點樣估啊，得啦嘛。呢個咧就必定係考試 focus。好，想問下，如果喺考試你見到啲乜嘢先至聯想 impairment 咧？呢個你要自己睇啦。indicator， 咁下面有啲 example 嘅，咁即係話咧。如果你喺考試嗰啲文字啊、數字啊嗰度咧，見到呢啲嘢，咁都唔慌老禮啦，即係個 writer 想問你 impairment 啊，得嘛？呢啲你要自己睇啦嚇。譬如話冇晒啲客啊，跟住啲 capacity 好低啊嗰啲咧，都係會咁噶啦嚇。睇住呢一度咧，你要睇下。不過咁小心啲咯喎。其實 impairment 咧，呢啲係 impairment indicator 嘛，你學過啦，呢啲負面噶嘛。邊一類型嘅 asset 係見到有 indicator 先要計 impairment 咧？冇人想計㗎，好辛苦啊！揾呢啲歌仔 AS36 好多限制嘅。如果你讀個 M11 就知道邊啲擺落 cash flow， 邊啲擺落 outflow 係有掣肘㗎，唔係全部都擺到落去。有邊種 asset 係有 indicator 先要計咧？第一，恭喜晒 PPE。第二樣嘢就係 IA，intangible asset， 但係有 finite 嘅 useful life。嗱，呢兩類型嘅 asset 咧，就係有 indicator 先要計 impairment， 冇就唔使。風生水起啊，勁多客啊，跟住咧部機咧開到一爛咁滯啊，係咁開機咁樣咧，可以生產啊咁樣咧不斷嘅，咁嘅話咧就唔使計。咁樣，咁即係呢兩種 asset 咧係有 indicator 先要計嘅啫。請問你點解 PPE 使唔使計 depreciation？ 呢樣嘢使唔使計 amortization？ 既然你每年都做緊 depreciation， 你本身嘅價值已經不斷地跌緊啦，係咪？終有一天你都會變成零噶嘛，咁你就有 indicator 先計 impairment， 但係 goodwill 冇 amortization。跟住有啲 IA 冇 useful life 或者叫做好耐嗰啲咧，係唔使做 depreciation， 所以要做 annual impairment， 係有得解㗎，得嘛？咁你唔明都得，你記咯，係咪？咁呢啲 indicator 你自己睇啦。呢個我就唔知問唔問啦，因為對我哋嚟講都比較深少少啊。呢個好啦，咁cash generating unit 啦，咁呢個就應該淨係 for goodwill 嘅啫。簡介咧就係咁樣嘅。有時有啲 asset 咧係唔可以獨立 generate 個 revenue 㗎，咁所以咧如果你一件 asset 係唔得嘅話咧，咁你就唯有將佢 group 埋一紮咯，得嘛？咁所以呢一個咧就係泛指一間譬如 subsidiary 啦，舉個例子，例如話你買間 subsidiary 翻嚟，佢係要所有 asset 同埋 liability 加埋喺個整體。先至會計到 cash flow， 會計到 VIU 嘅，咁你就要 group 埋一齊㗎啦，係嘛？咁所以咧，你可以話呢個可以係一組嘢又得，一件 asset 又得，係嘛？但係嗰個嘅 formula 咧，都係將 carrying value 減走個 recoverable amount 嘅啫。不過呢嚿就係成嚿嘢，
咁啊，當然呢嚿嘢咧就包埋 goodwill 啦，啱嘛？咁所以咧呢啲咁嘅嘢咧喺我哋呢科咧都係屬於冷門㗎。M11就熱門嚟㗎，但係萬一喺 Section A 見到你都唔使驚啊，都叫做睇過下係咪先？即係唔陌生啦係咪？咁如果你咧做 impairment review 係成組 asset 一齊做，而你計到一個 impairment loss 係100萬，咁你梗係要揾辦法將佢分落去㗎啦。因為你個 CGU 係一嚿嘢嚟㗎嘛，係咪？大家都可能會記得，就先扣 goodwill， 再扣其他嘢。不過扣邊嚿先咧？我哋呢科唔係重點啊，係啊，呢啲 M11嘅重點啫，得啦嘛。咁所以咧呢一嚿嘢咧，你亦都可以話，如果我去分析啦話，最大嘅 RMM 嘅位咧就會係你點樣 allocate 啦。得啦嘛，咁呢度都係會影響到 AV&A 嘅嚇 impairment 咧，只會影響一個 assertion 就係 AV&A， 只不過係你係一件 asset 計啊，簡單啲，定係一嚿嘢計咧？一嚿嘢就 CGU， 一件 asset 就你計咗一件 asset 就一件啦，如果唔得就 group 埋一齊啦，咁樣。咁啊 impairment 就通常包括 P&L 啦，呢個你知少少就夠啦。好啦，嗱，本來我都想講埋呢個嘅，不過咧講埋呢個又要花多啲時間，同埋呢個始終都係冷門啲啦。因為頭先我講過咧，呢個又將啲 PBE 擺落去 current asset， 咁所以呢一個咧嗱，記住喎，你要帶翻呢頁啊，我同你做下啲 past paper 先，無謂咁悶啦，係咪先？好，咁啊攞張紙出嚟喎，我哋一齊做下。係咪？呢個都係啦，呢個都冷門嘅，呢個都未問過，但係我覺得呢個都有啲機會，呢個就可能下個禮拜先講啦嚇。我哋先做一個 past paper 嚇。睇下先，我做呢條好定我做下一條啦？我呢個就 highlight 先，因為我揀咗另外一條會同大家一齊做嘅。嗱，首先咧，呢個就 assertion level 又開始啦。咁我就由淺入深。嗱，我排序咧就唔係跟年份嘅。係跟佢有幾淺同幾深嘅，你越睇後面就越想嘔㗎啦，係嘛？有啲係問到你5分可以冇人識嘅，但係好少見，好少見。好啦，我哋睇睇呢條啊，你要識睇題目啊，呢個小心啲。好啦，佢就話咯 ，in light of 嗰個嘅 result of 個 analytical review， 咁即係話咧，你而家就做緊 planning 啦，係咪？咁啊，你都已經係 preliminary 做咗啲嘢㗎啦。咁跟住之後咧，你就同個客都傾咗啲嘢啦。嗱，呢個字要幾得意嘅喎 ，suggest 嗰個 RMM。好，請問你 suggest 咧同埋你見開嗰啲咩 evaluate 啊、assess 啊嗰啲有咩分別嘅咧？咁啊，而家咧近呢幾年咧就唔中意用呢個字嘅，而家呢幾年咧就中意用呢個字嘅 explain the factors， 一樣嘅啫，係啊，一樣嘅啫。咁即係咩意思咧？仲好。唔使講低中高，因為佢淨係叫你列晒啲 factor 出嚟就搞掂啦。如果題目叫你 evaluate 同 assess， 一定會喺低中高俾分你，呢條就唔使，得嘛？小心啲啊！咁所以咧，可以叫你列啲 factor 俾又得啱嘛？好啦，咁我又擺明問 PPE 啦。好，請問你頭先你唔使寫啊！你睇呢題目個腦裏邊要問自己個問題先，唔好睇題目住。佢問緊邊個 assertion？我咁問你，佢可以問邊個 assertion？ 係啦，你個腦呢啲一秒好諗啦，唔好睇啦，係咪 ？existence 啊 completeness 啊 rise and up 嘅，喺呢一刻我未睇題目，我個腦裏邊要幻想佢可能問我任何一個，因為你都冇講，係咪先？咁佢係咪真係冇講咧？咁又唔係。好多咧嗰啲 examiner 咧，即係好多年前講嗰啲咧，就話咧啲人唔睇嘢㗎。呢段嘢好緊要嘅，知唔知啊？有時咧，我試過有啲高 weight concern 嘅題目咧，個 case 寫到間公司差唔多就瓜嘅，跟住喺 requirement 上面寫咗4段嘢俾你，間公司係起死回生。所以你 requirement 上面嗰段嘢唔睇清楚咧，係扭轉成個局面，你都唔知。好啦，你而家咧同個 partner 就做完呢個，跟住個 partner 咧就話咧，你今年做 audit 咧，特別留意個 asset quality， 提埋你嘅喎。好啦，根據呢個 common sense 嘅定律，你覺得佢傾向問你邊個 assertion 啊？請問你咩叫 asset quality？
好難講啊！有人會覺得係咪 existence 啊咁樣啦，係咪？點樣理解呢個字啊？如果件 asset 佢有質素嘅，佢會幫你點啊？係啦，會幫你賺錢啊嘛，係咪先？我冇公開，我一日到黑買呢部嘢都係冇用嘅。我用呢部嘢教你哋，跟住賺錢啊嘛，係咪先？即係講啊，係咪先？我用呢部，如果呢部嘢長期唔開嘅話，係賺唔到錢噶嘛，明唔明啊？個 quality 越高，賺嘅錢就越多，明唔明我意思？得嘛？所以你可以開始就 feel 到，咦？佢雖然冇講 assertion， 但係咪 focus on 呢個咧？仲要係咪 focus on 呢個咧？咁你睇埋題目就會知。係啊，當然有人會諗，咦會唔會講緊 existence 啊咁樣？件嘢存唔存在就睇下佢係譬如樓啊、現金啊、有冇人貪污嘅啫，得嘛？同佢本身嘅質素唔係太大拉楞嘅，得啦嘛？咁所以呢度咧就有啲人咧一諗個英文就諗到㗎啦，得啦嘛？不過唔緊要，你就算呢一刻諗唔到，你都要學嘅，得嘛？好啦，咁我哋睇一睇呢個啦，呢個我唔寫啦，因為呢個都幾簡單。好啦，首先咧 assertion level 你要叻咧，基本上嗰個 nature 都要知㗎啦。其實咧，點解有時咧嗰一屆咧係會問你某啲 account 咧？我想問下，佢生產電視，你覺得個 section A 可以問你邊個 audit area？PPE 得唔得？點解嘅？係咯 ，inventory 得唔得？點解嘅？其實根本佢問一啲乜啦，佢可以問 bank loan 我都知，係咪？但係其實好多時佢問嗰啲 account，你知得嗰50分。仲要唔係全部都第四課嘅，有啲其他課問嘅，你問得邊個位啊？係咪？只要個老師能夠喺個 mock 度估中咗呢個 nature， 下一句就係、我都估唔中係問咩 area。我試過啊，15年咧頭先珠寶首飾嗰條咧，我估中咗㗎，直情係寫生產珠寶首飾㗎。跟住嗰啲問 inventory 啊，我都寫咗 inventory 喺個 mock 度，但係我問咩啊？我問 fraud risk 啊，你係咪容易俾人偷啊？係咪？佢1分 fraud risk 冇問啊，淨係問 inventory cost 啊。我估中埋個 audit area 都估唔中佢問乜㗎，係咪？所以下一句個歇後語就係、就算都估中個 nature，都估唔中佢問咩個 audit area。所以奉勸大家，希望你哋唔好估咯，係咪？估唔中㗎，係咪？好啦，睇住啊，呢個真係犀利啦！有咩契機？你等等，冇嘢㗎啦，係咁多嘢睇㗎啦。其他係 inventory 嘅。請問你，如果你要睇呢啲數字去揾個 RMM， 即係做緊 analytical review 啦，係咪？咁咧，但係你做 audit 係12個月㗎嘛？如果你有 ratio 要計，你要點啊？呢度明啊？得嘛？嗱 PPE 就冇嗰啲咩 turnover day 嘅，咁樣就唔使計啦。好啦，跟我寫啦喎，你跟我寫呢度，跟我寫喎，跟我寫。隻字要咁大，大約下個禮拜我一唔提你，你即刻錯，話埋俾你聽。係啊，你錯呢個位就好陰功。中學生嘅算術，但係唔小心，當你冇 analyse 到，你成個分析都會錯晒。RMM 由中變低變高，得嘛？所以呢個係唔應該錯嘅，得嘛？有咁大隻。好啦，跟住咧就睇文字啦啊！佢咧嗰個生產個 capacity 咧就麻麻地，因為點解咧？個 utilization 好低。點解咧？即係話咧，佢嗰啲工廠咧，即係佢要不斷 keep 住生產噶嘛。嗰個生產嘅空間咧，大約只係60%半啊。即係話咧，佢得60%半時間開部機生產，仲要咧係咁耐咁低。跟住比起其他 competitor 仲要係低，即係人哋可能開8-9成時間，你個客得65%，咁即係話咧，其實你個客嘅 PPE 咧係 underutilized， 明白未？得嘛？咁所以你要寫到呢個字啊 ，underutilized 咁咧佢咧就未必 generate 到咁多 profit 或者 cash flow 啦，得啦嘛？問下你。Recovery amount 係邊個 high 啊 ？Fair value less cost to sell 同埋咩啊？你用唔用到啊？係咯，你 VIU 會點啊？好似幾低喎，係咪？3成半時間係熄嗰部機喎，唔着嘅喎，係咪？咁即係話你 underutilize
你個 VIU 係一定會下降嘅喎，你個 recovery amount 下降緊喎，係咪？係咪有機會有 impairment loss 啊？我哋呢科幾好啊，對你都唔使計出嚟，求其吹兩句，咁啊攞3分，係咪 ？M11你就上，俾幾廿萬嘅數字，你要計埋個數出嚟，仲要好陰濕嘅有時計得。我記得以前教，好啦，有冇 indicator？ 除咗呢個1分，仲有冇？頭先有學過嘅呢個，呢個咩嚟㗎？係咯，嗱，所以你頭先要翻去睇啦，嗰個版嘅有啲人知㗎。Loss for the year 係 impairment indicator， 你已經做緊 analytical review， 你將呢個擺落去 ，loss for the year 再加 underutilized 得啦嘛，咁變相咧個 impairment risk 就好大啦 ，AV and ARMM 好高啦，得啦嘛，大概係咁啦嚇個答案，你要喺 info 度每一屆都係有嘢唔同嘅，所以如果你今屆見到 PPE 出現喺你考試。呢條 pass paper 呢個位就唔應該再檢咯喎考試，因為一定會唔同噶嘛，明唔明啊？第二個問題係，如果即係一樣嘅，咁你仲要睇？唔 make sense 噶咯喎，一樣直情食菜咁食啦，你哋驚就係唔一樣噶嘛，係咪？唔一樣又唔使睇啦，因為都唔一樣。一樣嘅話更加唔使睇，因為好熟噶啦嘛，係咪？咁即係呢一 part 碟都唔使睇噶啦，係咪？你明唔明我意思啊？OK 就係咁啦。個技巧就係冇乜技巧，方長睇數識分。你腦裏邊嘅 knowledge 夠啊，邏輯夠咧就 OK。好啦，今日冇嘢㗎啦，咁樣咁但係你話咦唔係喎，唔好嘥啦，呢個數有俾你㗎嘛，都玩下啦，係咪？呢個數你有乜 insight？ 你而家好清楚個題目係問緊你 impairment 係咪？冇問你 procedure 啦，問你 impairment。你都覺得好似呢個數升咗少少咁，即係如果你用計數機咧，呢個數啊升咗7.7，係咪？咁又好似冇乜幫助，因為你而家想揾下個 impairment risk 有幾大，呢個數升咗有好多可能性，擺多咗 asset 又唔奇，或者 depreciation whatever， 所以咧呢個數喺個答案度咧係冇出現嘅，都唔知有咩用。係咪？題目又唔係問你 overstate， 又唔係問你 understate， 咁所以呢個增幅咧，就算你用 revenue 比較咧，似乎只可以比較到佢有冇 overstate 或者 understate， 唔係揾緊 impairment 個 risk 大唔大。你要計 impairment 嘅呢個原因，下面個原因已經搞掂㗎啦。個客今年咧好大機會要做 impairment assessment， 得嘛？明白未？不過你會拗呢個5個月啫喎。5個月佢 loss 啫，可能去到個年尾佢會 make profit 咧，冇錯啦。呢個就係 RMM 嘅真諦。RMM 全名係咩啊 ？Risks， 咁即係風險啦。到最尾做咗一大紮 audit procedure， 最尾原來啱晒嘅喎。咁你當初定個風險咁高做咩啊？呢個咪就真諦咯，佢就要你定啊嘛。係咪？唔係乜嘢都係搞掂晒，最尾是 conclusion 唔係啊嘛，所以你已經有個 warning 㗎啦，你已經預先要諗定咧，使唔使做 impairment assessment？That's the answer。呢一個冇乜特別嘅嘢啊，咁嗱個答案如果識睇嘅我就唔講㗎啦。低中高邊一個？冇錯啦，都唔使答，唔使答啊！得啦嘛，記住唔好習慣成自然啊！冇嘢係肯定㗎，考試嘅時候。好啦，咁記住呢一個咧就寫個impairment risk 嘅啫，就咁。係啊，將個題目你見到啲 factor 啱用嘅擺落去，就係咁簡單。好，下面第2條都唔係我想寫嗰條啊。好啦，呢條咧就係第2課見過嘅鑽油台爆炸，記唔記得啊 ？Corporate governance 嗰條咧係咪？咁呢度咧就唔係關爆炸嗰件事嘅，係另外一條。嗱，其實咧，我哋 go through 完呢個 chapter 咧，已經學咗好多揦詐招。嗱，揦詐招咧就幫你答 procedure 15分啊，哥仔，唔少嘢啊，呢度18分啊。好啦，而家咧你就係個 situation 係咁噶，你就睇完個 IA 嘅 report 睇完㗎啦咁啊，關於咧個 PPE 因為呢個咧就開採石油嘅 facility 即係 PPE 啦。咁跟住咧之後咧個 IA report 就話咧個 PPE 有 potential overstatement， 咁一陣再睇點解啦。衡量一下邊個 assertion， 睇住係
小心啲睇呢啲啊 ，evaluate 咁即係個答案有機會多過一個 assertion 啊。好，請問你，如果佢咁問你，即係要你答咩？咩叫 concern you most？ 點樣理解呢個字？幾得意㗎，佢唔係成日咁寫嘅。咩叫 concern you most？ 如果你答我，你話我做人咧冇嘢可以影響到我嘅，係咪？冇嘢 concern me most 嘅，咁啊冇嘢好講啦，係咪？你係一個 auditor，你 concern 嘅 lower risk 定 higher risk？ 係咪？就咁啦。呢一科即係要睇英文字㗎，係嘛 ？concern you most 就係你覺得邊個 assertion 係會有較高嘅 RMM？ 你講俾我聽，邊個 RM 較高？點解？講完，唔好同我提低嗰啲，係咪？但係好多時一考試都要你 assess 低仲高係真嘅。concern you most 咧，即係點樣 concern 個 auditor 最多就係 higher 嘅 RMM。得啦嘛，跟住下面啦就問你，咦咁你要做啲乜嘢啊？咁樣提埋你啊，提埋你先。呢度咧有一個嗱喳招就會學啦。嗱喳招就係見到某啲字眼出現，你就可以背咗嗰啲答案，幾好用㗎。係啊，得嘛？就係咩意思咧？因為呢度有題 IA， 你睇完 IA report 發現個 RMM， 你嘅 procedure 係要對 IA 嘅嘢作出回應㗎，所以呢個叫第一招，我哋叫 IA 嘅嗱喳招。好不幸地，呢度只係得2分，係啊。不過呢條題目有4分，下次可能2分啦。算啦，算係咁啦，有2分俾你執，係咪？呢啲係 pattern 嚟㗎。第二樣嘢 TOC 3部曲，第二個嗱喳招。請問你 TOC 個 step 1、2、3第一個字係點樣記㗎？有冇人記得？ understand 跟住咧 evaluate 跟住咧 validate 係咪啊？咁啊大概係咁啦啊 TOC 3部曲問題呢個咧就呢條答唔答咧啊？呢個就即係一陣再睇啦啊，唔係一定要答㗎，呢一個要睇題目㗎。好，睇住前面啦啊。好啦，呢間公司咧大家都知道啦，第2課見過啦，就開採石油嘅。好啦，跟住之後咧就爆炸嗰單嘢就係另外一條嘅，你會喺最後會見到噶啦。呢條題目問另外一啲嘢，有2個 IA 嘅 report， 跟住之後咧嗰個嘅 IA report 咧你就攞嚟睇啦，係咪？你都要 understand 下噶嘛。跟住發現到咧有個會計系統嚴重嘅漏洞，不過唔好意思，呢 part 嘢咧佢後來擺咗喺第6課，咁第6課再講。我唔係問呢 part， 我係問呢 part。另外個 report 就話咧，嗰啲開採石油嘅 PPE 咧，其實就係 overstay 咗噃。好啦，請問你見到 overstay 呢個字，你會聯想到邊個 assertion 咧？邊個？直接得㗎啦 ，existence 係咪？比較多人會諗到呢個啦，係咪？因為諗到 AV&A 㗎。係啦，你諗到 AV&A 就翻去溫書嘅，知唔知啊 ？AV&A 係一個好吊詭嘅 assertion， 因為 AV&A 好多學生嗰啲邏輯差嘅就會話佢個數會錯㗎嘛 ，overstay 咁咪 AV&A 咯。嗱，如果你腦裏邊係有咁嘅邏輯咧，就即係個邏輯係唔邏輯，唔夠邏輯啊你。AV&A 係講緊成本有冇計錯，跟住depreciation 有冇計錯。impairment 有冇計錯 reversion 有冇計錯，明我？呢個大家明。我想問下，如果有件嘢你入漏咗，同邊個 assertion 有關？咁個數最尾個數有冇錯啊？如果有件嘢 overstay 咗，最尾個數有冇錯啊？有冇錯啊？如果有件嘢 overstay 咗，最尾個數有冇錯啊 ？ending balance 冇錯。有件嘢 overstay 咗100蚊 ，ending balance 有冇錯㗎？有冇錯㗎？有㗎嘛？話喂，come on，雖然仲有20分鐘放學啫，唔係咁唔好嚇我啊。其實你知唔知樣嘢最尾個尾數都可以錯㗎嘛？我意思係話你擺錯 current on current asset 個尾數都可以錯㗎。你哋個邏輯唔可以話哦呢題咧，我睇到個題目個數錯咗。個數會錯㗎啦，所以咧一定關 AV&A 事，咁樣諗嘢係錯㗎嘛。其實 assertion 到你而家睇 passive 你發現到，其實 assertion 係代表緊嗰啲錯嘅原因，佢係因為 overstay 而錯啊，定係入漏咗而錯啊，
定係因為 AV&A 裏邊嗰啲成本啊、impairment 嗰啲而錯啊？定係佢入咗啲唔屬於自己嘅嘢，唔屬於嗰個係咩嚟㗎？個名 rights and obligation 係咪入咗啲唔屬於自己嘅嘢而錯啊？呢啲係錯嘅原因嚟嘅，你懷唔懷疑啊？我頭先糾正呢樣嘢就係話，好多學生約嘅見到，咦 overstay 喎，我扮你哋咁寫啊，咦 overstay 咗，咁最尾個數咪錯咯？我個數錯就係 AV&A 㗎啦，咁就真係錯啦，唔係咁樣諗，係啊，唔可以咁諗㗎嚇。所以咧，如果你頭先腦裏邊有呢個諗法，一見到 overstay，AV&A 咁樣咧，咁即係你未對 assertion 有真正嘅認識。明白未？慢慢糾正呢樣嘢冇得搞㗎啦，因為我哋唔係英文人，係啊，我哋直接英文譯中文就覺得個數錯啊嘛，係咪先？個數錯咗咪 AV&A 咯咁樣咯，呢個係個原因嚟嘅啫。所以咧，如果你 overstay， 當然你有好多原因 overstay， 但係 overstay 咧普遍咧第一個印象一定係 existence， 係啊，咁即係話會唔會有啲數本身係唔應該喺嗰度嘅，又擺入去啦？不過呢度就寫得衰。即係呢度咧就加多個字啦，唉！即係呢條題目寫得衰，其實佢係寫緊呢個嘅，係啊，佢應該寫全名啊，得啦嘛。原來咧個 IA 發現咧個 control 有漏洞啊，仲要嚴重漏洞喎，嚴重漏洞喺邊個 document 啊？係啊，咁你開始明啲啦，個名冊 keep 得差。同埋好似貨櫃碼頭咁錯晒都冇人 review 嘅，你而家明白啲啊？點解佢會 overstay 啊？係咪明冊啲嘢明明擺入去，你又冇 record 到喎？係咪掉咗冇掹走喎？咁樣咁咪繼續存在，但係根本係假嘅咯，或者根本係唔存在嘅咯，係咪？所以咧呢度係影響晒啲 addition 啊、disposal 啊，甚至 depreciation 嘅計法都唔出奇。所以呢一度咧諗到 E 咧，基本上就係㗎啦。咁下面嘅 V&A 啦，呢個先係 V&A 嘛，係咪啊？例如話間公司有 operation team 我諗係 operate 轉油台嗰啲人啦，係咪先？佢哋做 valuation， 但係咧就計得唔好啊！嗱，你話俾我聽啦喎，呢個 open ended 㗎，呢句嘢咧係講緊 impairment 啊，定係 revaluation 啊？我想問下，呢個字諗到 revaluation model 都好 make sense 啊，係咪？點樣諗 impairment 啊？呢度 recover amount 有邊個數啊 ？fair value less cost to sell 可唔可以諗到個數啊 ？fair value less cost to sell 都係 valuation 啊嘛，明唔明啊？所以點解你要明個 standard， 你先明個 passing 係講啲乜嘢，係咪？兩樣嘢都得，好可惜呢條題目寫得差，佢根本唔知係咩嚟，佢淨係話個 valuation 做得唔好啫，佢係做緊 revaluation model 啊，定係 impairment assessment 啊？冇講。呢度寫得差嘅，而家可能會寫得好啲，因為呢條都幾舊。但係呢一度有好多嘢啦，咁所以咧我唔理啦，我唔理住啦，我攞咗分先。你問我邊個 assertion 會有 RMM 啊嘛 ，AV&A 咯，係咪？所以頭先 overstay 嗰個位，你諗到 AV&A， 即係對 assertion 未夠熟，再同我翻去温書得啦嘛。好，所以 overall 你話 RMM、AV&A 打翻呢句落去3分。各位同學，哎呀漏咗啊，陰公啊！題目有寫咩啊？個答案？咦，奇怪啦 ！potentially overstay， 你係唔可能答 completeness 嘅喎，點解會答咗嘅？點解嘅？冇錯啦！點解 QP 要去黃大仙拜神咧？其中一個原因就係、是，當我 writer 寫題目寫得衰，係會直接累咗個學生嘅成績嘅。呢度你寫 overstay， 前面又寫 overstay， 全部人識答嘅都只會答 existence， 係咪？但係點解呢度會答埋 completeness 咧？其實佢想表達嘅係，當我 fixed asset register keep 得唔好，你有啲嘢又擺多咗，有啲嘢擺少咗，咁係咪會同一時間影響呢兩個啊？所以如果你要個學生答到呢兩個，我諗你呢個字係咪應該唔好寫 overstay， 應該換另一個字會好啲啲喎？寫得好啲嘅就係 overstay or understay， 冇問題啊，係咪？起碼都寫 potentially misstated，
咁就有人會諗到，咦 register keep 得唔好，可能個數會多咗或者少咗，有機會 overstate 或者 understate 喎，係咪？其實佢應該寫 misstated， 呢度應該寫 misstatement， 咁就多啲人會諗到啦，得啦嘛？你諗唔到有咩效果啊？知唔知？你下面咪漏咗咯，上面同下面係有關噶嘛？你喺上面淨係答 existence， 你下面答咩自然係淨係 existence 嘅 procedure。呢度針對 completeness 嗰啲，你全部漏晒噶嘛？係咪？你話阿 Sir 我唔係㗎，我份人好醒㗎，我上面答 existence， 下面寫埋 completeness， 咁你好嘢咯，我唯有讚你。咁呢個邏輯真係好犀利嘅，係咪先？因為你咁多時間答埋 rights of obligation 啦，你可以係咪？所以咧呢一度咧，即係你要明白到呢個咧就佢寫得衰咯。所以即係冇辦法，有時候唔怪得你哋。係啊，呢個真係因為個 writer 寫卷寫得差，有啲 writer 齋寫卷根本冇教過考試，佢以為呢啲你實諗到啦，你哋佢哋出卷係會咁樣諗噶嘛，係咪？根本就諗唔到，咁唔係佢係咪？咁 AV 你 OK 啊，得嘛？好啦，請問你答我個問題，做唔做 TOC？ 做唔做？做唔做？寫唔寫三部曲？你可以照寫嘅，佢唔會倒扣分。但係呢條題目係冇答 TOC， 請問點解？係咯，咁嚴重嘅漏洞，講真一句，你知啦，你真係要做 TOC， 假設你 walk through 呢個嘢，你一定要睇啦。但係有漏洞喎，裏邊啲數要錯晒，冇人 review 嘅喎，你根本做唔到 TOC 嘅，你明唔明啊？所以呢條題目你想用呢個嗱喳招都唔得啦。冇計啊！呢條題目真係冇啊！你淨係答 substantive 得啦嘛 ？OK， 好啦，咁所以咧 overall 咧就解答晒啦。咁睇下面啦，好啦，嗱 procedure 點算咧？咁樣嗱，因為有啲醒嘅同學都問我嘅，佢話咩阿 Sir 呢度咧佢即係夾埋寫喎，係咯。咁但係佢夾埋寫嘅原因咧，係因為上邊你咁樣夾埋寫嘛，係咪先？咁但係你永遠都唔知佢夾埋定分開噶嘛。咁我就會答個學生咧，就係話其實咁樣嘅，最好就分開。其實講真，最好係分開嘅，因為分開對你哋嚟講係清楚啲。但係我又明白點解夾埋寫嘅有時候，因為點解咧？你冇辦法啦。舉個例子，你睇下呢兩個答案，我哋當學嘢啦嚇，因為咧靠嗰個新 learning pack 就唔好夠噶啦。呢個答案 mainly 係來自舊 QB learning pack 咧，就比較仔細啲。嗱，呢兩個答案咧係 cover 到 E 同埋 C at the same time。所以好老實講咧，有時你夾埋寫嘅話咧，都唔怪你嘅，或者呢個 writer。嗱，舉個例子，例如話呢度要學㗎嚇，我就問個客攞個 fixed asset register， 跟住裏邊咧就有啲咩 gross value 啊、account depreciation 啊、net book value 啊，跟住就將呢個數咧就對落去 opening 度。嗱，如果你做呢個動作，即係 ensure 咧，舊年年尾嗰啲全部帶晒落今年年頭嘅。冇帶多，亦都冇帶漏。如果佢帶多咗同帶漏咗，係咪一次過會影響呢兩個？明啊？第二個咁咧，你就會點咧？咁樣 compare 下個 fixed asset balance， 跟住就 with 個 register， 跟住就問個客點解，亦都可以多咗或者少咗，係嘛？咁所以呢一啲咧就類似嘅 analytical review， 就 E 加 C。好啦，但係你話。咁我唔知佢寫答案嘅時候係分開定夾埋噶嘛，係咪？咁我點算咧？咁樣嗱，呢度係有啲翹口嘅嚇，因為如果你分開答嘅話咧，你先答 existence 做啲乜 completeness 做啲乜，跟住再寫一個，如果以下嗰啲步驟就係 E 加 C 都會中到嘅，嗱，你咁樣寫嘅話咧就最完美㗎啦。得未？但係會嘥你啲時間嘅，得嘛？所以我相信啊，如果係呢啲題目佢寫得唔係咁清楚，即係有時你答嘅時候，你係答到一個或者兩個嘅話咧，好老實講，你分開定夾埋答咧，對個分數影響不大嘅。你只要掃晒落去就得㗎啦，明白未？得嘛？分開同夾埋唔會影響分數嘅，只不過咧你係咪清晰嘅啫？因為好多題目咧都會將 assertion 名話埋俾你聽。之後你會見到㗎啦，係嘛？就唔係咁多係叫你自己寫出嚟，就比較少啲。好啦，咁我哋睇埋落去啦。
咁啊，首先咧呢度咧就係個嗱喳招啊，唔該你背咗下呢個非常緊要啊，就係 IA 嘅嗱喳招，呢個咧就唔止見過一次啦。總之我見到唔止見過一次嗰啲咧，就要你去記㗎啦，得嘛 IA 嘅嗱喳招。嗱，如果你喺現實見到 IA 個 report 係咁樣寫嘅話咧，你係要再做嘢㗎，了解一下呢個 report 嘅 scope 啦。例如話 IA 咧點解會研究嗰個 PPE 啦，係咪？可能人哋有個 methodology 啦，跟住之後咧就要同個 IA 傾偈啦，同埋 management 咧就了解個 root cause。嗱，呢個 term 係 IA 嘅 technical term 嚟㗎，就係理解一下個 control deficiency。不過唔好意思，嗱我見過有答案咧寫得更加好啊，加埋呢個睇下個客有冇 remedial actions。得嘛，兩樣嘢啊，有冇漏洞，再加埋有咩改善方法，呢個就係 IA 嘅嗱喳招。你喺 info 見到 IA 呢啲字眼就可以寫啦，唔止一次，19年又再出，所以呢個要盡量背咗佢，係嘛？好啦，咁跟住下面有啲咧，呢三個咧就係針對 existence 嘅，下次再見到問 existence 咧，你就可以擺落去啦。例如係咧，小心啲啊！呢個你唔好寫錯啊。Super Energy 係個客啊 ，confirm 個客係有慳晒所有 PPE， 記住慳嘅責任係個客，你可以做 test count 同 stock 一樣啊，唔好寫錯啊，係佢嘅責任嚟嘅。跟住之後咧，你就可以咧喺個 register 度揀一啲 high value item 去做 inspection。得嘛？咁呢個就你做啦，得啦嘛？咁啊 confirm 咧嗰啲 item 係 good condition 啦，跟住有一個 serial number。嗱，通常 serial number 咧都會喺 register 見到嘅，好正常嘅。咁你就大概可以 match 到啊，呢部 visualizer 嘅型號係NEW01，跟住我哋 register 就有呢個啦，就直接對到嘅，得嘛？咁啊可以做 physical observation 啦。咁另外咧，亦都可以 reconcile 翻咧嗰個嘅 opening 同 closing asset by serial number， 證明真係仲存在緊。得啦嘛，咁所以呢一個咧，亦都係嗰個 asset register 有嘅。咁所以大概呢度咧就係針對個 existence 啦。咁啊 completeness 就呢度會 cover 嘅。咁另外咧 completeness 可以點樣再做好啲咧？就好似 stock tick 咁啦。例如你喺 register 抽啲貴嘅就睇實物啦，係咪？調翻轉你可以咧就係喺個廠度揀啲實物。就點翻落去個 register 度，證明個客入晒。但係呢個 point 咧就我唔 mark 住啊，我哋講 inventory 就會講啦。呢個手法咧就叫即係你唔使寫住啊，係叫 list to floor 啦，或者 floor to list 嘅。floor to list 就係見到實物對翻落個 record 度，證明真係入晒。兩個手法都得嘅，一個係 E， 一個係 C， 得啦嘛。所以你今次再見到問 PPE 嘅 E 同 C。你嘅 starting point 係要 from 呢啲 past paper， 因為嗰啲 writer 寫答案咧，好多時都係由 past paper 揾嘅。不過，最後我想補充少少咧，其實咧，當年啊，即係好多年前啊 ，QP 咧嗰個考法就冇咁複雜嘅。你冇嘅呢張，呢個係舊 QP learning pack， 你會見到啲字咧 ，entity physical inspect asset in good condition 同埋 serial number。reconcile opening and closing balance， 同你見到呢答案係一模一樣嘅，所以嗰個年代啲人合格 QP 係唔使點明嘅，將 learning pad 呢度見到啲 assertion 嗰啲全部對晒落去，佢就滿分㗎啦。以前係咁考嘅，係啊，而家唔得㗎啦，得嘛？所以以前就有啲咁嘅情況。好啦，後面啦，咁呢度係乜嘢咧？咁樣咁因為你有答 valuation 㗎嘛，係咪？咁呢個問題就係咧個 operation team 咧就做得唔好，得嘛？但係咧呢度一樣都有 IA 嘅嗱喳招，係一模一樣嘅呢兩份，得嘛？頭先答完一次咧，呢度要再答多一次嘅，得嘛？好啦，咁有啲人會覺得啦，好戇居喎咁樣。即係咩意思咧？一招嗱喳招係可以每個 assertion 都寫一次嘅喎。講起晒啊，佢係啱嘅。乜你唔記得咩？當你講 NET 嘅時候，你係一個 audit area 一個 NET 定係一個 assertion 一個 NET 啊？有冇人記得？係每個 assertion 啊嘛。
每個 assertion 都要訂立一個 strategy 噶嘛，佢冇錯啊，係咪？不過嘥咗時間啫嘛，背啊，有15分啊嘛，係咪先？係咁噶啦，一個 assertion 寫一個啊，得啦嘛，呢個係真嘅。好啦，咁另外咧呢一度就咁啦，呢度我就有少少要 skip 嘅，因為點解咧？其實呢個位咧就係、有同呢個有關嘅專家那咋招。係有啲關係嘅，例如佢咧就寫咗個方向咧，就係話 verify 個 valuation report 啦，跟住睇翻個專家嘅咩 method 啦、assumption 啊嗰啲。不過而家咧就唔係咁問㗎啦，因為咧而家咧係問得深咗㗎啦。佢會將咧嗰啲乜嘢方法啊、乜嘢 assumption 啊嗰啲咧喺題目度俾埋你㗎，好多時候。咁所以咧，如果你話要答專家那咋招呢個位咧，唔係唔得，但係呢度太 brief 啊。咁所以咧呢一個咧就呢個答案就唔係咁好啦。如果你要學那咋招咧，應該要學最 comprehensive 嗰條，係啊。跟住之後咧就見到如果分數許可、時間許可咧，就掃晒落去，得啦嘛。咁就會比較答得完善啲。嗱，今日咧剩翻5分鐘咧，不如咁啊，倒翻轉頭講翻個 standard，今日就算啦。咁其他 past paper 就之後繼續講啦。好啦，咁所以你就唔使帶嚟帶去咯，啲嘢。好啦，去翻第7版啊。好嗱，呢一個咧就屬於冷門嘅，剩翻呢2條咧，其實佢就未問過嘅，但係窿位後面嗰個咧爆冷機會高過呢個。嗱，呢個咧就簡單講句，如果你有個 PPE，你都係諗住 keep 住用㗎啦，係咪先？但係你而家唔係喎，突然間想變做賣喎，咁啊點算咧？咁樣咁咧，如果你有個 PPE，你想變成 held for sale， 好啦，咁你話咦呢個字都見過㗎喎。assertion 嚟嘅喎 ，classification 啊嘛，呢個啱晒啊！我覺得呢個字就啱晒啦，直情係變咗種啊 ，category 啊，由 PPE 變做 asset held for sale。嗱頭先咧，我咪寫咗個簡稱俾你嘅，就係呢個啦 ，non-current asset held for sale 啊，所以咧我頭先個簡稱就係 NCAHSF。頭先啊，個簡稱啊 ，non-current assets held for sale 啊，就係頭先個簡稱啦。呢個係我 pick 嘅嚇，冇意思啊。NCAHFS 得嘛 ，non-current assets held for sale。嗱，題目咧其中一個位最能夠問你就係、個客可唔可以將個 PPE 變做 held for sale？ 可以，如果佢 meet 到晒下面所有 criteria， 例如係個客咧有 commitment 想賣㗎啦。又例如話咧，係即刻可以賣到嘅，即係唔使整色整水嘅。例如話咧，佢想賣個單位，但係原來咧俾半年我啦，我要裝修啊，再油個油啊，咁啊唔算啦嚇，要即時賣得出㗎。另外個 sale 咧要係 highly probable 啊，同埋咧應該1年內就會完成㗎啦。有啲情況咧係會咁嘅，我想賣嗰個機器，但係我浪到個價超高，根本冇人想買。咁唔好意思啦，你個 sale 唔係 highly probable 啊，要睇翻個市價嘅。咁另外咧就係、是、要 actively market 啦，揾晒 agent 啊嗰啲咁啦 ，reasonable price 啦，係咪？同埋咧應該就唔會有啲咩變化。你要 meet 到晒，先至可以由 PPE 嗰度咧抽出嚟，就變成 held for sale， 得啦嘛？咁即係話個 RMM 嘅位置就會係個客以為自己得，原來就唔得。或者調翻轉咁樣啦，其實調翻轉就少啲嘅，但係通常係擺落去，但係原來未必得咁樣咯。咁所以呢個就係會影響到 classification 啦。好啦，咁另外啦，亦都可能會有咧個位咧就問你 A、B、and-A 嘅，所以其實幾多嘢問嘅呢個位，但係好冷門咯，真係咁多年都未出過啊！嗱，如果咧嗰啲成功咧擺咗過去㗎嘛，恭喜晒啦，就點咧？你嗰個 measurement 咧就唔再係咩 cost 啊、depreciation 啊，你就會係咧 lower of net book value 同埋個 fair value less cost to sell。請問你點解呢一度唔會再計 VRU？ 你都唔用咯，明唔明啊？明唔明啊？呢條 rule 就係你唔忘記 VRU， 你都唔用咯，你買啊嘛，係咪先？所以咧就每個 EN 咧都要計翻呢個，咁啊掟落 P&L 啦，係咪先？即係仿如咧每個 EN 咧都要做個 impairment， 但係你要記住喎，你買唔到好耐嘅啫喎，
with 啲E啊，小心啲啊！當然有啲稀罕例子可能會喺度俾你壓到幾年嘅，係咪？但係你唔可以擺好耐嘅，因為擺得耐咧又會個 standard 啊，又會懷疑你咪真係賣㗎？擺咁耐都未賣到咁樣，即係你明唔明啊？所以呢都有啲鬧交啊！咁同埋咧最正係唔使計 depreciation， 咁係點解嘅？都係呢個意思咯。你要用件嘢先有 depreciation 㗎嘛？你都唔用咯，你賣㗎啦，你唔用㗎啦，係咪？唔用就冇 depreciation 啦。所以如果個客擺咗落去呢個 category， 但係繼續計 depreciation，AV&A 有問題，係嘛？跟住之後呢個亦都可以諗到 accounting estimate。因為每一年都要做呢個 estimate， 又係 higher 嘅 RMM， 所以咧 high 到呢個 FRS 5咧都幾多 higher 嘅位嘅 RMM 嚇。咁另外仲有一個咧，呢度冇寫啊，就係咁樣㗎。嗱，如果咧你擺咗落去之後咧，咁呢度寫埋啦，會有呢個問題㗎，加埋呢個 presentation 啦。點解咧？因為你諗住短期內會賣走㗎啦嘛。呢嚿嘢係 current asset 嚟㗎，唔係 non-current 咯，所以呢度絕對有機會咧諗埋呢啲 presentation 嘢問current non-current 呢個包 non-current，sorry 呢個包 current 好啦，咁最後一條 standard 咧就係呢個 area 你要識㗎啦，咁呢個就我幾中意擺落幕啦，我覺得呢個咧仲有機會過頭先嗰個，呢個咧好 common 嘅喎，你借 bank loan 跟住起樓嗰啲 interest 可以點啊 ？cap 得嘅喎。係啊，咁所以咧呢個 standard 就話俾你聽咧，如果你有 finance cost 幾時可以 cap 得咧？咁基本上咧你就係要去 construct 或者買，其實買都得嘅，但係呢個就唔容易啦。通常 construct 啦 ，qualifying asset， 何謂 qualifying asset 咧？就係你要一段幾長嘅時間去令到佢可以生產或者賣，係嘛？但係 standard 冇 define 咩叫 substantial 啊，但係喺現實嚟講咧，即係唔通你做部計數機都 substantial 咩？大佬你揾機器做一日都吸10萬個俾你啦，呢啲係咪？呢啲又唔算啦。所以通常咧即係玩得呢條 standard 咧，都係呢啲位㗎啦，都冇乜走盞。係啊，咁我個 background 要寫佢係 property development 咯，係咪？起層樓幾年啩，係咪先？咁你中間 bank loan 啲 interest 咧就唔使咁傷啦，可以擺落去 asset 度啦，得啦嘛。求其問你啦嚇，求其問你啫。當你個客係做 property developer， 跟住佢起到出嚟嗰啲樓係將會賣俾小市民嘅，佢係擺落邊一個 account 啊？係啦，如果答我 PPE 就恭喜晒啦嚇，記住啦，擺得落去啊 ，current asset 嚟嘅，得啦嘛你問政府租笪地，唔係買啦租笪地，跟住起棟住宅樓宇要起3年嘅，起緊過程當中你係擺落 current asset， 記住唔好咁差current asset 唔係淨係包1年嗰啲係咪 ？Within operating cycle 一樣係 current asset， 呢啲叫 property under development， 有出過㗎。但係買咗 opening balance 嗰邊咯，所以呢一個咧就 inventory， 你可以將啲 finance cost 咧就 cap 埋落去，得啦嘛，咁樣啦，咁呢個就應該得嘅。好啦，問題就係咩咧？咁呢一個啦，即係我講啦呢一個，即係 E 啦即係有冇 cap 啊嗰啲咁啦，或者係咪亂咁 cap 啊咁啦，AV&A 啦，呢個就包埋啦，仲係真係係啦。咁所以咧，可能咧嗰個客咧就係會誤會咗啦。哇！佢做玩具㗎，都 cap 埋落去啊，咁樣死梗啦，係咪先？另外一個位咧，可能會問你咧，就係呢個有機會要計嘅。嗱，通常咧 cap 幾多咧，都係實報實銷嘅 ，make sense 嘅，所以冇乜 risk 嘅位嘅。但係如果咧你個客係大到一個集團係點咧？冇啊，我咧啲 financing 咧嗰啲 bank loan 咧係一個 pool 嚟嘅。有呢啲嘅，即係例如呢間上市公司咧，就係我有好多部門嘅，呢度起樓嘅，呢度做 R&D 嘅，呢度做乜嘅，全部都要錢嘅。但係我係集中借一大嚿錢，點解嘅？利息低啲嘛，哥仔，我借10億，咁咪再低啲利息咯，係咪？咁我集中借，跟住咧就將嗰10億裏邊嗰1億咧就派落起樓呢度，2億係派落 R&D 呢度都得㗎。不過你咁樣派嘅話咧，就有機會要估啦。
係啊，例如話幾多嘅 interest 係屬於嗰個 project 咧，你點樣 justify 到咧咁樣？咁呢個就係 for general borrowing 嘅。咁呢個位咧，由於個客要估咧，咁就影響到 A、B and A 啦。可能個數會派錯啦、計錯啦，或者估錯嘅。嗱呢啲嘢咧，我有解俾你聽咧，佢真係問你就發達㗎啦。有時我一剝都會擺啲，未問過㗎。但係 QP 又唔中意翻炒，係問呢啲㗎啦，到最尾。同埋 PPE 咧都隔咗幾年冇問過，今屆再問翻都機會大，我覺得 PPE 得嗎？好，咁啊唔阻大家休息啦嚇，係咁多。咁啊翻嚟繼續講 past data 啦。溫書啊，翻啲咩啊，摘晒嘢啊。下禮拜見，都會。